係啊，黃巧，咁我而家咧就喺尖沙咀天星碼頭呢度㗎。嗱，雖然紅霞啦已經係喺惠州市惠東縣啦登陸咗大約4個鐘頭㗎啦，咁但係本港咧仍然係感受到紅霞帶嚟嘅風力咧係相當之強勁㗎。喺尖沙咀碼頭呢度啦，雖然個風力咧係比起半夜嘅時候咧已經係稍為減弱咗啲，咁但係咧而家風雨不停咁拍打埋嚟咧，要企穩咧亦都唔係咁容易㗎。咁我哋而家咧由呢度望出去啦，能見到咧係唔算高㗎。見到咧出邊嘅海浪咧，有時拍打埋岸邊嘅時候咧，啲海浪咧係可以高過一個人咁高㗎。咁而喺尖沙咀碼頭呢度啦，無論係乜嘢天氣啦，都有一班呢係風雨不改嘅人咧喺度派送報紙。咁佢哋就話咧喺呢度整理完報紙之後咧，就會視乎天氣嘅狀況咧，將啲報紙派送出去㗎啦。咁基本上冇咩嘢嘅，做報紙啫嚇。我今日比較辛苦啲，今日大風。我哋碼頭呢度個風咧，個風向嘅問題。平時如果喺菲律賓嗰度吹去菲律賓嗰邊咧，喺嗰邊啲風吹過嚟。但係今日吹咗上翻大陸咧，就啲風咧就喺呢度，即係喺海運嗰邊吹過嚟，所以今日啲風好大。我哋今日3點零鐘出去，3點零4點鐘。嗰陣時係好大風喎，差唔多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最大風。咁形容下你嘅工作，譬如係點樣個流程係點樣，講多少少咧？其實我哋就等代理嗰度車報紙出嚟俾我哋。咁車咗報紙出嚟俾我哋，我哋就做，即係套好晒報紙啦，執好晒啦，咁就派送去俾啲客戶啊。政府咧就呼籲市民啦喺風暴期間啦，要盡量留喺室內，係切勿係進行一啲追風、觀浪同埋戶外危險嘅活動㗎。並且係要時刻留意住天文台最新嘅風暴消息。咁我哋會繼續跟進住風暴嘅最新情況，先交翻俾直播室。